活海鮮先攞推車檔口水菜，有啲龍蝦仔喎。要離開了，活海參、葵飛蚌，有啲貝殼類、筆記貝。記得叫職員幫你炒下鮑魚，跟住有得揀切得定切片嘅。跟住呢啲蟹呢都可以即刻幫你劏咯。職員幫我開椰青，謝謝。其實免費入會員噶啦，係咪都係呢啲價錢？逐碟計錢，大家睇下想食啲咩，食幾多。時間關係呢，已經拎到成台都係嘢啦。一開波嘅拎嘢食打邊爐先啦，之後呢，再落串燒，都幾大隻嘅喎。試試佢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黑貓。聽講萬格開咗新分店啦，佢喺寶安中心站一方城入面嘅。咁呢一間新分店呢係有啲唔同嘅喎，佢係逐碟計錢㗎，啱晒小料胃嘅朋友都可以過嚟食啊。咁呢，佢係勁多款式選擇啦，亦都係有活海鮮啦，同埋有串燒嗰啲嘅。咁就每個碟都有唔同嘅價錢，飲品呢嗰啲各樣都係標晒唔同嘅價錢啦。大家可以根據自己想要嘅嘢呢去揀翻嘢食。咁究竟呢一間分店環境係點，同埋有啲咩食呢？我哋事不宜遲，一齊 Let's go 去睇下啦！寶安中心可以直接綠色線羅湖直達，或者咧可以喺深圳灣口岸呢度搭，之後深大轉過嚟，到寶安中心站。咁呢 F 出口呢度呢，就已經係個一方城啦，超多人喎！今日係星期六嘅夜晚，搞活動啊！點解可以咁多人嘅？而家呢，就一直扶手電梯上去5樓先。見到啦，萬價喺5樓啊，喺最高啊！活海鮮火鍋市集，呢度睇到有邊種海鮮，跟住呢啲睇到，哇！新開已經勁墟冚，佢呢啲自選菜呢，就其實免費入會員噶啦，係咪都係呢啲價錢？逐碟計錢，大家睇下想食啲咩，食幾多就點樣啦。咁啲鍋啊、湯啊，全部呢都喺出面自取嘅，自己嚟。燒烤呢就可以直接掃碼點餐啦，咁就會送上嚟嘅。超多人啊！現熬鍋底有粥底啦，海南醋、冬陰功。跟住呢，大家可以推呢啲車仔自己拎嘢食咯，咁就唔使拎得咁辛苦。呢啲呢就係鐵板燒，有鵝肝多士，仲有串燒。呢邊又係好多人拎喎，有花蟹，呢度都有晒價錢嘅，大家可以睇住啲價錢。跟住有魚，有啲龍蝦仔喎，三晚喎，想走咯喎。要離開了，活海參、葵飛蚌，有啲貝殼類、筆記貝、火鍋嘅配料啦，海陸空啊！呢邊係蝦滑啊、魚腸、三花舫，呢度仲有刺身，鮮切刺身都係有晒價錢嘅。跟住有火鍋嘅酸牛肉，15蚊份；雪花牛、吊籠福袋、年糕、香腸，仲有啲麵嘅飽肚之選。有水果、手沖飲品，仲有椰青。跟住呢度有啲菜啊、菇啊，都係標晒價錢嘅。哦，呢度啲手沖飲品都唔算貴喎，9個9啫喎。哦 ，cheese cake 啊，吸引啊呢個。跟住亦都有水果，同埋呢度有個飲品櫃啊，有唔凍嘅嘢飲，亦都有雪櫃嘅嘢飲。飲品櫃呢都係標晒價錢嘅，3個8，雪碧3個8，娃哈哈2個半，加多寶5蚊，水呢就2蚊。CC， 哦。呢個椰樹牌7蚊 ，CC 3蚊。佢有嗰啲煮食教學嘅海鮮烹調時間。呢個係調味料區，大家自助拎調味。呢度有得洗手，大家剝海鮮之後洗手，呢度可以拎車仔。跟住佢有圍裙啦、橡筋提供嘅。
亦都有手套去剝海鮮，跟住有飲管去飲呢啲嘅。時間關係咧，已經拎到成枱都係嘢啦。咁佢咧係計碟計錢嘅。龍蝦咧佢係3個碟黑色嘅，3個黑色碟。不過咧太壓定，所以咧啲碟咧就放咗落去。跟住有啲蟹啦，呢啲咧叫職員幫你處理，呢啲都可以叫職員幫你處理嘅。跟住佢已經對好晒嘅蝦啦。一開波嘅係拎嘢食打邊爐先啦，之後咧再落串燒。呢個係番茄湯，呢個係雞湯。海鮮咧就諗住清水同埋粥底去煮啦。咁仲拎咗啲牛啊、麵啊、火鍋配料嘅。咁大家可以睇下暫物嗰啲價錢啦。蝦天婦羅呢就15蚊，牛肉串呢都係15蚊一串嘅。烤榴蓮都係15，魷魚15，煎鵝肝一定要啦15，炒飯鐵板鮑魚15，鹹蛋黃蟹45，避風塘45，酸鵝肝嗰種係咪走樣嗰種呢？打包下。好啦，啱啱已經拎完一輪嘢食啦，事不宜遲，飲咗個椰青先。椰青大家一定要拎啊！呢個係清甜好飲，不過呢，佢唔算太凍咯。如果凍啲會更加好。跟住呢，拎咗啲火鍋配料，拎咗啲鵝腸啦。鵝腸幾靚仔喎，佢係剝走咗啲肥膏嘅喎。覺得我煮2分鐘都耐咗，佢2至5分鐘。大家自己睇住火候。拎咗肥腸，中意食嫩滑嘅口感咧，可以食腸咯。佢彈牙嘅，同埋都幾夠味。番茄湯都唔錯。試下呢個巨型沙白先，加少少調味，鮮味係有嘅。我懷疑我煮太耐，煮到有啲韌添。貝殼咧係2至5分鐘，頭先睇錯咗，煮咗10分鐘啊！10分鐘太耐。烤鯇魚皮餃，試下個原味先。呢個魚皮餃有少少似雲吞，跟住入面係蝦咯，係甜甜地嘅，本身都有味。我覺得呢隻唔錯嘅呢個。滑牛都搞掂啦，咁我大概係變咗色就食噶啦。試下個原味先，係有吸到少少湯嘅味喎，淡淡地嘅牛味。同埋佢薄切咧，其實唔使煮咁耐，我又係煮耐咗，但係都唔算好硬咯，因為佢薄切啊，咁所以都咬到。呢個肉食大王一定係拎牛噶啦。跟住我嘅秘製醬汁版，打邊爐除咗食海鮮，一定係食牛噶啦。跟住試下個鮑魚，煮咗2分鐘噶啦，咁叫職員切咗片嘅樣。我諗緊切咁薄咧，再煮2分鐘會唔會過火咧？爽彈唔會過火，不過切咗薄片咧，如果清湯煮咧會冇乜味。大家可以點翻少少豉油調味，應該更加好食。但係薄片煮2分鐘係啱啱好喎，佢真係彈牙啱啱好嘅質感。豉油版嘅鮑魚，調味料細一，佢嗰度仲有花椒油啊，好多調味料。跟住見到佢呢個有個軟骨魚腐，幾得意，甜甜地幾好食嘅。啲熟食都到啦，嗌咗啲串燒，每樣都試下。咁咧佢喺手機 app 入面落單嘅。直接喺入面俾錢咁樣，一定係鵝肝多士。呢個係3拍嘅鵝肝腩盤嚟嘅，羊肉串。羊肉串幾好食，野味，有得嗌微辣或者唔辣嘅。我有啲嗌咗微辣，有啲唔辣。咁呢啲要趁熱食，如果唔係會酥㗎。雞肉，雞軟骨都野味嘅。鐵板魷魚，呢個燒魷魚勁大片啊，好邪惡啊！彈牙喎，佢燒到咧燶燶地咧，有嗰種魷魚嘅香味。勁耐冇食過燒魷魚，試下呢個天婦羅炸蝦，又係好大隻，勁多炸粉。超脆，係有啲似日式嗰種。中意食天婦羅嘅話，可以試下，佢整得幾好。鐵板燒一定係嗌鵝肝多士，鵝肝多士有哈密瓜，一罐嘅水準，我係幾中意嘅，因為平時好中意食鵝肝，跟住叫佢飲冷盤嘅鵝肝咯。
所以試下佢，我試下配多士，咁樣。佢有少少似藍莓味咯，即係鵝肝嘅質感係好似鵝肝醬咁樣，鵝肝味都好濃郁。睇下你中唔中意食藍莓咯？中意藍莓嘅話可以，你唔中意水果味嘅話就嗌翻平時鵝肝就 OK。頭先咧冇燒蠔啦，跟住晏啲佢有翻，佢幾大隻嘅喎。試試佢，試下個燒蠔先，佢係勁大隻，哇好多肉汁喎，黐得太實攬唔起添，好 juicy 呢個燒蠔幾好喎。我嗌咗微辣，所以有少少辣。跟住我頭先嗌咗啲風塘蟹啊，但係可能我太夜啦，跟住已經售罄啦，即係落單嗰時仲有嘅，但係到上嗰時冇啦。咁好野味呢個，試下啲火鍋海鮮先。頭先拎咗啲蝦啦，跟住拆咗殼咧就係咁嘅，即係同個殼 size 差唔多嘅蝦係，咁就一定係要配靈魂醬汁，點豉油噶啦，鮮甜喎。可以拎蝦，我覺得大家，因為佢對住竹籤嘅時候咧，啲腳仲識喐㗎，所以 OK 唔錯。跟住咧仲拎咗隻龍蝦，佢我隻半隻手咁大啦，3個盤嘅佢呢個係，嚿肉係咁嘅，佢都鮮甜喎呢個，同埋都爽彈。龍蝦跟翻佢嗰個計時去煮咧幾好。試下呢個花蟹先，咁就自己剝殼啦。食蟹都有蟹味嘅呢個。啲蟹都鮮甜嘅喎，頭先見到佢花蟹係生勾勾嘅，好生猛。跟住咧，佢有另一隻蟹咧係有膏嘅，呢種蟹咧就係一開波劏咗一半，唔知係咪麵包蟹定咩咧？試下先，佢有膏喎，幾靚仔喎。佢個膏係呢度實晒。佢呢個蟹味係再濃啲，咁我中意花蟹多啲，花蟹鮮嫩啲咯。跟住嗌咗個炒飯，佢炒飯份量係咁嘅。一碗飯咁咯，鐵板炒飯喎，佢啱啱出爐咧，所以係好熱，出晒煙。珍珠米粒粒分明嗰種香口嘅，咁唔會好濃味咯，即係可以送啲好鹹嘅嘢食都 OK。當白飯咁樣食，但係佢有味嘅，有香味嘅。最後梗係要嚟翻個飯後甜品啦，見到佢有 cheesecake 啦，同埋有水果嘅。好啦，啱啱食完一輪啦，大家睇完咁多嘢食，你哋覺得點樣呢？吸唔吸引呢？今日係星期六嘅夜晚，嚟到咧食物選擇都係非常之多㗎。除咗有3晚嘅海鮮，亦都有平時嘅火鍋配料喎。咁亦都有唔同嘅湯底啦，同埋鐵板燒去揀嘅。咁咧呢度係逐樣收費啦，逐碟去計錢嘅。大家咧可以拎嘢食嘅時候咧睇翻個價錢牌，睇下幾多錢，然後再拎嘅。咁我覺得呢種方式佢嗰啲嘢食係會再高質少少啦，同埋咧係啱晒咧小料胃嘅朋友，食幾多拎幾多嘛。咁鐵板燒方面呢，我個人係幾推介羊肉串啦，係幾惹味嘅，同埋呢天婦羅都幾出色，佢係脆卜卜，但係呢佢唔油咯，我覺得佢整得幾好。跟住鵝肝多士係我最中意嗌嘅，如果中意食生蠔嘅朋友都可以試下佢燒蠔。今日啲燒蠔都幾大隻㗎，而海鮮方面呢，我自己呢就中意食蝦啦，龍蝦都唔錯嘅，同埋鮑魚都值得一試。中意食蟹唔介意剝殼嘅朋友呢，可以試下花蟹，都幾鮮甜㗎。咁就嚟翻個最後評分先。環境方面呢，會俾8分嘅，新淨啦，都闊落嘅，同埋好光猛。張枱又夠大，可以拎好多嘢食，仲可以推車仔去揀嘢食，唔使自己拎住個盤呢咁重啊。服務方面呢，都係8分。咁就有職員 keep 住過嚟收下碟啊嗰啲，佢個碟咧就放喺枱底嘅垃圾桶啦，到埋單嘅時候就會再計翻價錢嘅。而食物方面咧都係8分。今日食嗰啲咧都幾鮮甜啊，同埋鐵板燒嗰啲咧都幾惹味。地理位置咧都係非常之方便啦，咁直接喺地鐵站上嚟咧就已經係餐廳噶啦。喺寶安中心站 F 出口就係一方天地啦。咁咧望到扶手電梯咧就一路上到5樓咧就會見到萬格噶啦。今日嘅分享又差唔多啦，唔知大家睇到又覺得有咩吸引呢？都可以喺下面留言話我知㗎。中意呢條片記得讚好同埋訂閱黑貓教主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